大家好啊，又係我 James。今日咧，我去咗鴨洲，我而家咧就係企喺條鴨頸上邊。天氣越嚟越熱，最好就係遊船河吹下海風。咁我揀去離島、吉澳同埋鴨洲。由於今日係星期四，咁去吉澳同鴨洲嘅街道咧就係由馬鞍山嘅大水坑出發嘅。咁點樣去搭呢個街道咧？咁大家就睇翻我去荔枝窩行山嗰條片啦。呢條航線喺大水坑出發之後咧，就會喺荔枝窩、吉澳島、鴨洲穿梭來往，最後5點零鐘咧就翻去大水坑嘅。如果你想玩晒3個地方咧，基本上係冇可能嘅。跟翻個航線嘅時間表咧，咁就其實有5個玩法嘅，但我就唔想嘥口水喺度逐個講啦。咁大家 cap 咗圖咧，就慢慢研究。我今次咧就揀咗第4個玩法，就係鴨洲同吉澳。而家大概係11點4左右，架船咧已經停完荔枝窩同埋吉澳，我哋已經見到鴨洲啦。離遠已經見到有班人喺呢個鴨眼嗰度打卡咯。咁啊，好似話係由沙頭角嗰邊嚟嘅，不過就要申請禁區紙嘅。點解叫做鴨洲咧？就係因為佢似一隻趴喺水度嘅鴨，咁似唔似咧？就見仁見智啦。呢個就鴨嘴，有人打卡嗰度咧就係鴨眼，跟住鴨頭凹咗落去嗰度就鴨頸，跟住咧就係鴨身啦。咁而我哋落船嗰個碼頭咧就係鴨囉柚咯，搭咗2個幾鐘頭船，終於可以上岸啦。好似好耐咁，其實咧一路都有啲風景睇啊，有海風吹住咧，其實唔覺得耐嘅。其他人一落船咧就趕去鴨頭嗰度打卡，咁我啊冇乜所謂嘅，咁就唔想同人逼，咁啊去鴨囉柚嗰度睇下嗰個直升機停機坪先。鴨洲咧就係全香港有人居住嘅最細嘅離島嚟嘅，咁但係都有一個直升機停機坪，咁啊應付啲緊急事故。我哋而家咧就由鴨囉柚行去鴨頭。中間咧就會去探訪一個我好想去嘅地方，我就係上嚟睇下呢間隱世嘅基督教堂。鴨洲雖然細，但係就充滿傳奇嘅，而佢嘅傳奇咧就喺呢間教堂度開始。喺上世紀30年代，好多漁民喺沙頭角一帶生活。當時嚟自北京嘅真耶穌教會咧就喺沙頭角墟嗰度傳教，吸引咗唔少漁民。到咗1952年咧，有啲漁民嚟咗呢個無人居住嘅鴨洲咧，就起咗一間教堂，就當時係用木做嘅，成為漁民信仰嘅中心。咁正如漁民信徒所講啦，有咗教堂咧就有學堂，有咗學堂咧就有水塘。隨住漁民陸續咁喺度定居咧，教堂就唔止係宗教場所，仲成為嗰個村嘅村民凝聚嘅社區地方。喺教堂後邊咧有條路咧就可以行去鴨洲頂嘅，就係鴨洲咧最高嘅地方。對面就係吉澳啦。游水都游咗過去啦。咁我哋而家由鴨背脊行去鴨頭啦。
架船大概咧就會喺鴨洲嗰度停留個半鐘嘅。咁頭先我哋行咗咁多路啊，又打卡又講嘢啊，其實咧都唔使1個鐘。咁上咗船仲可以慢慢休息瞓下覺先。呢個就係吉澳碼頭。架船離開鴨洲之後咧，就會先返去荔枝窩嘅，然之後大概1點3咧就嚟到吉澳島，咁就會喺度停留咧大概2個鐘。吉澳咧就大過鴨洲好多嘅，咁啊有好多個山頭，咁得2個鐘咧就唔夠行嘅。咁我哋就選擇咧就係行高棚頂同埋高地頂，咁轉咗咧就去高地頂嘅。咁點解轉咗咧？就因為大部分人都轉右。哇！我哋車上咗1/3啫，呢條路跑得住又，唉，睇我喘晒氣。呢條路跑得住由道風山上去麥理浩徑5段嗰條樓梯，終於上到平路。總共就我諗大概上咗7、8層樓到啦。我而家就喺高棚，唔係，sorry，我而家就喺高地頂。仲有大把時間，我哋就入去吉澳村嗰度探索下先。香港嘅多榕樹啊，哇！所以榕樹屋都特別多。呢間屋全部俾個榕樹佔到去咗啦。大家估下呢座係乜嘢嚟嘅？佢令我回憶起咧幾十年前返大陸旅行嗰中途落車去廁所嗰個景象。而家行返轉頭去高棚頂，今日飯店咧都有開，咁好多乘客咧都入咗去飲啤酒。沿途都有指示去高棚頂嘅，咁我都唔需要講太多。呢個就係山海亭，由呢度咧就屈上去高棚頂嘅。咁由碼頭行過嚟咧都係唔使10分鐘。喺呢度可以望到惠州添啊！嗰個應該就係大鵬鎖城個頭。上到高棚頂咧就唔使行回頭路嘅。咁啊，可以一路直行兜翻個圈咧，就去翻碼頭。咁啊，大概係10零分鐘。
不過咧穩陣啲，我就行快少少啊。3點零鐘架船就離開吉澳，去荔枝窩，跟住就返去大水坑。今日呢個旅程呢，朝9晚5，玩足全日。因為見到呢啲好寧靜嘅小島，好廣闊嘅天空，風平浪靜，咁啊真係好治癒嘅。去完呢個心情非常之愉快。各位愛好大自然嘅朋友，你哋睇完條片覺得正嘅話，記住俾個 like 支持下。如果覺得內容幫到你，或者有朋友都中意行山，不妨 share 出去，等多啲人一齊發掘香港嘅靚景。仲有記得訂閱同埋撳埋個鐘仔，咁就唔會錯過任何新片啦。記住同我山人有約 ，keep moving，一齊行出去探索更多。拜拜。